咁咧上一集咧我就講過呢樣嘢啦，就係譬如話我開 TikTok 同埋 YouTube 嘅話咧，可以同一個時間一齊播嘅。OK， 可以同一個時間一齊播嘅。咁咧仲未睇嗰集嘅話，翻轉頭睇翻嗰集，咁咧其實咧係好簡單去 set up 呢樣嘢嘅。咁呢個就係好方便，好方便。咁咧第二樣嘢咧，我哋就想講乜嘢咧？就係話你見到咧呢度側邊咧，我有粒嘢嘅。OK， 可能你見唔到啦。咁啊，你會見到咧，譬如話我撳呢個3點嘅話，你會發現到咧，我呢度有 TikTok 啦，同埋有 YouTube 嘅聲音啦。我可以喺呢一度咧，譬如話我要 TikTok 細聲啲，我想齋睇字幕嘅，咁你係變咗可以就咁樣做啦。呢度之後咧就拉落嚟啦，咁變咗咧 YouTube 就冇聲，但係 TikTok 就有聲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舊嘅功能啦，咁但係我諗啲人都冇 set up 過，咁我而家就教你嘅。咁你要 download 一樣嘢咧，就叫做 Good Lock 啦，同埋 Sound Assistant 嘅。咁啊第一樣嘢，我哋就要去 Good Lock 先。咁去咗 Good Lock 之後，你就要去下載 Sound Assistant。如果你見到呢啲咁嘅箭嘴嘅話，咁你就可以即刻咁 download 啦，即係好似咁樣樣。OK， 咁我哋就要去 Sound Assistant。Sound Assistant 裏邊咧，其實有啲功能咧係好需要利用佢嘅。咁啊，記住啦，第一集我就講咗話點樣可以兩個同一個時間可以播聲啦、播片啦，同一個時間唔會話呢個停咗，呢個繼續播，唔使有一樣嘢啦。咁你仲未睇嗰集嘅話，就睇翻上一集。咁我而家咧就會教你呢一樣嘢啦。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拎呢粒嘢先。咁呢粒嘢其實係好方便嘅，你唔使撳個掣啦，你撳呢粒嘢就可以有呢啲咁嘅聲出嚟嘅。咁啊就要去呢個置頂，去到下邊咧呢度有個置頂啦，你就要開呢個咧就第一個啦，浮色，見唔見到？咁咧你開咗佢之後嘅話咧，嗰粒嘢就出咗嚟啦。第二步就要出翻去。我哋就要去咧，每一個嘅應用程式都有自己嘅聲音，就係呢個啦。個別應用程式音量，跟住就之後，你而家點樣做咧？你就撳個加字，咁就係揀啲 app，你係成日都有啲聲啊，跟住就之後你想自己調校嗰啲聲啊，咁你咪自己去校咯。小紅書啊、TikTok 啊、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YouTube 啊，咁呢啲你咪自己去校咯。咁譬如話，我已經校咗啦，咁我變咗有3樣嘢啦，小紅書啦，我自己嘅相簿嗰啲聲啦 ，TikTok 同埋 YouTube。咁校完呢個之後嘅話，咁你就出翻去啦。有時如果你唔得嘅話咧，你將電話熄咗佢，又再開翻佢 ，OK， 成部機熄咗佢。咁咧就之後咧，你就撳呢粒點啦。咁咧就之後咧，呢度有個3點嘅 ，OK， 見唔見到有個3點嘅？咁咧，你會見到咧開始有聲音啦。譬如話，如果我開 YouTube，OK， 我開一個 YouTube， 咁咧你會見到咧撳3點啦，又有 YouTube 啦，同埋有 TikTok 嘅，見唔見到？咁呢一個咧係非常之重要㗎。譬如話，我開小紅書啦，睇下有小紅書啦。咁咧就之後咧，你會見到咧有小紅書同埋有 TikTok 啦。咁譬如話，我如果試下我用 YouTube 咁嘅 mini screen 啦。咁你變咗咧，有 TikTok、有小紅書同埋有 YouTube 3個 app 咧都起晒到嘅，見唔見到？咁呢個咧係非常之有用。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咁 subscribe 撳鐘仔，下一集就見到你，拜拜。